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13號攤位。我哋嘅攤位係關於印尼嘅火山。我哋嘅攤位名叫做火山憤怒鳥。首先，我哋前面會有2棵樹。呢棵樹我哋用咗深綠同埋淺綠嘅紙去做樹葉，令到佢有層次感。再加埋用咗瓦通紙做樹葉枝，令到佢更加立體嘅。我哋仲有用咗不織布加棉花做咗一個立體嘅蘋果，可以令到成棵樹都會更加真實。而我哋嘅樹幹方面就用咗皺紙，因為想令到佢更加似樹皮嘅質感。同埋下面我哋有用咗反光紙、不織布同埋皺紙，可以令到佢增加草叢嘅質感。然後我哋仲用咗紙去做咗啲動物，令到成棵樹更加生動嘅。然後啦，我哋嘅招牌方面就有唔同嘅紙去做咗佢嘅字同埋裝飾嘅。仲有最後我哋呢個影相框，就係用咗紙去做，咁各位小朋友嚟到我哋嘅攤位就可以拎住佢同屋企人一齊影相啦。咁而家我就交俾下一位同學介紹其他設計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Emily 啊。咁而家就由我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其他作品啦。大家行入嚟我哋嘅攤位就可以見到有4座火山。咁因為火山嘅火山口上邊我哋加咗棉花，令到小朋友知道有火山其實都會冒啲煙出嚟。咁佢隨時都會爆發嘅。咁活火山我哋喺火山口黐咗玻璃紙啦，同埋閃光紙。咁入邊有個小機關，我哋撳咗之後就好似而家咁，你可以見到火山爆發緊啦。咁隔離嘅死火山就係已經唔會再爆發嘅火山。咁行到嚟呢個側邊，你可以見到一個好大嘅火山啦。咁呢個火山嘅縱切面可以令到小朋友更加清楚明白火山嘅內部結構。咁另外一面大家都可以見到，我哋特登將個火山整得立體啲。咁喺火山嘅岩漿上邊我哋都特登搽咗閃粉膠水啦。咁令到小朋友有更加好嘅視覺效果。咁都希望可以吸引到更加多嘅小朋友嚟我哋嘅攤位嚟玩。我叫 Olivia， 而家向小朋友介紹點樣去做呢個火山實驗嘅遊戲。首先落呢個紅色嘅色素落去火山口，然後呢個就係洗潔精加水。將洗潔精加水打落去火山口之後，小朋友批一格呢個紅色嘅梳打粉，然後放落去火山口，再用竹籤去攪拌。最尾可以將醋加入火山口，然後火山就會爆發㗎啦。而家就將呢個實驗交俾 WOPI 嘅同學睇下點樣玩啦。小朋友，我係譚老師啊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Alice 啊。唔啱啦 Alex。咁呢個喺你眼前邊呢個，你覺得似乜嘢啊？呢個似山。係啦，呢個好似我哋後邊嗰個休火山喎。咁譚老師依家會同你做一個實驗，之後我哋睇下個火山會唔會爆發，好冇？好啊。咁個火山爆咗之後就好似後邊呢個活火山咁樣，佢有啲岩漿流出嚟㗎。依家譚老師示範一次俾你睇先。首先我哋有4個步驟，第一個就係要將呢個紅色，咩顏色啊？紅色。係啦，好叻，小朋友 Alex 小朋友好聰明啊！我哋會將紅色嘅色素一陣扭落去，滴落去。咁之後我哋第2個步驟眼前呢個你覺得佢係似水嘅？佢好似水喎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呢一個佢係一個洗潔精嚟嘅喎。咁譚老師一陣就會同你一齊放落去。之後我哋第3個步驟就會將呢個，你覺得似咩啊？好似沙。其實呢個都係好似沙灘嗰啲沙，但係佢個體型係似沙，但係佢係有紅色嘅梳打粉嚟嘅喎。一陣都會係加埋落去。最尾一個步驟，我哋就會將呢一個你。睇下佢係咪有酸味嘅？係啊，其實佢都好似水咁樣，但係佢好似平時媽咪煮嘢食嗰啲醋嚟㗎。係啊，我哋一陣就會加埋落去，咁我哋睇下個實驗會唔會爆發先，好冇？好啊，好啊。依家要同你保護翻個眼睛啊！請你戴住個護目鏡先啦。好。Alex 好叻喎，自己戴到。嗱，咁我哋依家開始頭先講過第1個步驟就係將佢個紅色色素加落去。Alex 請你加落去啊。好啊。滴2滴。熱多啲，好，跟住依家第2個步驟譚老師同你抽咗出嚟先。好，呢度，係啦，擠咗落去。
之後啦喎，嗱，我哋頭先講過呢一個咧，好似要放入去。係啦，就係放落去。但係呢個動作，譚老師同你一齊做啊！我哋放落去啊！好啊。我哋個手仔拎住呢度，好，倒個梳打粉落去。之後咧，記唔記得我哋要點樣做啊？要攪拌。Alex 好聰明啊！我哋依家攪一攪啊，你試下攪。做得好好，可以放翻側邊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咧個實驗爆之前，我哋要落一個最緊要嘅嘢，呢個就係醋。Alex 好有記性啊！老師要欣賞你啊！好，我哋一齊慢慢槍手，然後加落去。我哋睇下個火山係咪爆發先。好，我哋再加多少少啊！爆緊出嚟啦！我哋如果加多少少，個效果就再爆得犀利啲嘅喎。哇！見唔見到佢慢慢流出嚟啊？就好犀利啊！就好似我好似哋呢個活火山啊！係啊，呢個就係火山爆發嗰個過程啦。小朋友，如果你中意呢個，一齊可以再過嚟玩啦。好啊！爆得好犀利啊！多謝你參與啊！